Hello，Hello，各位友好，大家好啊！欢迎嚟到呢次嘅漫迷追人节目。咁啊，今日7月1号啦，咁啊，好多嘅球员嘅续约啊，或者新约嘅情况咧，就知道啦。因为咧，所有球员咧 by default 啦吓，佢张合约咧就去到6月30号嘅。咁啊，琴日当然最瞩目啊，对于我哋曼联嚟讲，就系阿迪基啊。究竟呢个罗生门事件啊，发生咩事啦吓，咁样嘅。咁啊，但系而家咧。呢、这個羅生門事件咧，都仲未有一個最後答案嘅。點解呢？就是、因為咧，曼聯就啱啱啊，琴日出咗個即係講啦，就講所有嘅球員嘅狀態啦，咁樣。咁佢就話咧，迪基啊同曼聯咧，的確係完咗約噶啦。不過咧，而家都仲傾緊啊，續唔續約呢一樣嘢。咁其實咧，之前都試過，我記得阿費蘭尼咧曾經試過咁嘅狀態㗎嚇。咁所以咧，究竟啊，之前曾經傳聞啊，話曼聯咧彈弓手，明明出咗張約，跟住迪基啊 OK 咗之後咧，佢又再收翻。出一張再低啲嘅合約，係咪一個事實呢？暫時都未有一個即係真正嘅答案啦嚇。咁但係咧，喺琴日嚟講咧，亦都多咗一啲咁嘅講法嘅。咁啊，大家聽埋之後咧，就睇下自己可以參考一下。咁啊，到咧，我諗過多一段時間先有最後答案啦，呢一單嘢。就係咩呢？原來咧，大約喺幾日之前咧，英國嗰邊啦、西班牙嗰邊咧，都有個傳聞啊，就話咧，喂，迪基啊，就預備搞結婚嘅咁樣樣，咁啊，亦都嚇可能因為咁樣樣啦，咁啊，佢就可能唔得閒搞續約住嘅，咁啊，嗰個即係講法咧，就係其中一個就 Daily Mail 講啦，其實都係引述翻啲西班牙嗰邊嘅媒體啊，就係、是、迪基嘅即係女朋友啦嚇 ，Aduni 啦，應該叫做，咁咧就同佢咧就會喺呢個 weekend， 即係今日7月1号、7月2号呢個 weekend 咧，就會喺咧一個 quarry 啊，即係一個嗰啲叫做海灘嘅地方咁樣樣啦 ，book 咗一個地方，咁咧就預備即係舉行呢個婚禮。咁即係呢幾日之前咧，其實已經咧，無論迪基啊又好啦，或者佢嘅女朋友或者叫做未婚妻啦，都有出個 post 咧，佢哋去咗一個度假嘅地方。但係咧，佢哋 IG 咧就冇俾多啲端倪咧，究竟係嗰度邊度嚟嘅？咁而家咧就有啲即係傳媒啦嚇，即係西班牙嗰邊嘅傳媒咧就揾到一啲資訊，就話咧佢哋揾咗一間公司咧就幫佢哋做呢個婚禮嘅。咁而佢哋咧亦都 book 咗一個地方，就係、是、一個叫 Mini Crown Port 啊嘅地方嚟嘅，咁咧就話咧嚇，呢個婚禮應該就會喺呢個 weekend 嗰度舉行嘅。咁但係咧實際上嚟講咧都冇，即係嗰間公司咧就叫做 La Puta Surugra， 咁咧就真係一間幫人搞婚禮嘅公司啦。咁記者咧就向嗰間公司啦、迪基亞啦同埋佢女朋友問下有冇呢件事，咁三方面咧都冇答到嘅，冇 comment 到嘅。咁所以咧，雖然啊，有啲報紙就咁寫話佢搞結婚啦，咁但係實際上係唔係咧？咁啊，暫時都未得到證實。咁啊，我諗遲啲啦。如果佢哋 IG 出相啊，咁樣咪即係大家就會知啦。咁 by the way 咧，大家都可能記得噶啦，迪基啊同佢女朋友咧已經拍咗12年拖噶啦，咁亦都已經有個2岁嘅小朋友，咁所以咧，其實好多時咧，佢哋都係即係有小朋友先結婚，都係即係好正常嘅事嚟嘅，對於佢哋嚟講，咁所以啦。而家得到呢個資訊之後啦，咁究竟迪基啊呢單嘢係真係曼聯啊處理呢個續約唔係轉會處理呢個續約處理得差，定係話迪基啊可能話等我搞埋個人生大事結埋婚先至再處理啦咁樣樣，因為咧 ESPN 咧亦都有個報導就話咩咧，就話咧John Myrtle 啊。嚇、就 actually Sky Sports 都有同樣嘅報導，就話 John Myrtle 咧好想同阿迪基亞咧坐低三口六面講清楚，去再傾嘅。咁但係咧就等佢呢個婚禮完咗，下個禮拜先坐低傾咁樣樣。嗱，所以咧就以上兩個傳聞都好即係極端啊！一個咧就完全係講曼聯係不知所謂，做得好差；另一個咧就話，其實係迪基亞唔得閒。咁咁邊個係真，邊個係假咧？咁大家可能聽完曬之後咧，就自己做一個判斷。不過有一樣嘢想提提大家，我見到有啲朋友留言嗰度咧，就見到某一啲嘅報導咧，就當咗一定係真，仲質疑其他人，你有冇睇段嘢㗎？或者有冇睇新聞㗎？咁樣想提提大家啦嚇。呢啲報導咧，其實永遠都係有幾分真幾分假嘅，就唔好睇咗某一個報導就覺得啊呢、這個報導係一定係真啦，因為呢個好睇翻咧嗰啲記者本身嘅誠信嘅，因為咧始終即係體育方面嘅新聞咧，同娛樂新聞都幾相似嘅地方咧，就係話。報道咗出嚟就唔代表一定係真嘅，即係雖然我相信記者都有盡力去睇下呢件事係咪真嘅，但係好多時咧，如果你被
即係你如果你係標題黨，你睇咗個標題就當係真咧，就大件事啦。因為咧好多時個標題寫咗一樣嘢之後咧，個內文咧可能係有啲即係保險嘢寫翻喺度嘅，即係未即係個內文就會寫翻啊，其實呢單嘢咧都係唔知點點點，即係睇到翻嚟係評估啊，或者即係未必係未 confirm 啊咁樣樣嘅。咁所以咧，大家要留意呢一點啦嚇。咁如果你問我嚟到呢一刻啊，迪基亞呢單嘢係點咧？我始終有一樣嘢覺得好有趣嘅，就係話咩咧？諗下。大家想想守門員這個位置是非常重要的，他把守住球隊球會的最後一關，那個球波入不入始終都要看看守門那個夠不夠到出來，無論你靠後防，我經常都說後防是一個整體來的， back four 甚至乎防中加上龍門都是一個 unit 來的，但是始終站在最後那個最後個波射入龍門之前，唯一仲有能力挽救的那個就是什麼，就是守門員，因為他可以用手嘛，其他人都只能用腳或者身體去擋，他是可以用手的，所以呢他都是一個相當重要的位置。但是如果曼聯真的有心留低迪基亞的話，雖然他未必是必然正選啦，現在講到就這樣講，但是有沒有可能一個這麼重要的位置可以在即跟他傾嘢的時候傾到這樣令到對手難堪呢？因為講真的，老實很簡單嘛，如果我譬如我即一個普通的員工都這樣說，你跟他傾續約的時候原本出去$100一個鐘的人工給他，跟住呢可能就算他未就算他答應了 OK， 又或者就算他未答應，我諗下先，跟住過一個禮拜之後你話喂唔係喂唔好意思，你冇$100一個鐘咁多，你只係值$50一個鐘或者$80一個鐘，喂那個員工就仲有冇可能一心一意盡力為你去做他的工作呢？是不是？咁所以呢其实咁样嘅嘢方法呢根本上讲真啦，你唔好话咩，讲句难听啲，係近乎低能。根本正常人就冇可能係咁样讲，冇可能咁样倾个deal。咁所以呢我自己觉得呢即係真係可能迪基亚会唔会觉得喂即係老实讲啦，我而家搞人生大事，咁搞完先倾，即係可能迪基亚都几有信心曼联想留佢，所以咪慢慢先倾囉咁样。內裏係點真係唔知啊，純粹作出一個評估。因為老實講啦，如果曼聯真係咁樣去同呢個迪基亞傾嘅話咧，即係話明明係比喻啦，即係明明俾$100你，跟住過兩個禮拜又喂唔係啊，$60啊$80啊咁樣，呢個談判嘅策略咧，只能夠咁講啦。我見就未見過，同埋嗰個誠意啊，實在低到一個點咧，根本就諗住唔同你續約嘅嚇。同埋講真，如果你唔同佢續約，使乜搞咁多花神嘢咧？我真係好唔明啊。最后呢亦都讲埋啦，曼联呢係仍然係根据转会大臣 Fabrizio Romano 所讲呢，係仍然都係搵緊呢个奥丹娜嘅傾緊嘅。咁同埋呢国际米兰嗰方面啊，高层啊，佢 CEO Morata 亦都证实咗即係曼联呢对佢哋嘅龙门奥丹娜有兴趣。但係喺而家呢一刻呢都未有正式出个bid。即係正式未有出過錢去話幾多少錢去買佢，咁啊國際米蘭咧亦都講到明啦，係等緊曼聯落bid嘅，咁所以咧而家咧曼聯嘅即係一哥究竟係邊個咧，真係非常之奇怪或者叫做詭異嘅情況，我覺得甚至乎迪基亞續約已經係令人摸不著頭腦噶啦。奧納拿呢單嘢咧又咁耐又話有興趣，咁耐未落bid。究竟咩葫芦卖咩药呢？大家留言讲下啦。今次嚟呢度啦，咁大家都见到啦，其实仲有其他呢相关我哋啲原药嘅资讯，不过呢一间第二次先同大家倾啦。OK， 今次就咁多，多谢各位收睇，拜拜。